嚟到呢個門口我都感覺樣樣都想食，有選擇困難症嘅噩夢啊真係。呢個蘋果批係啱出爐嘅咯，蘋果批，拿破崙就係啱出爐嘅咯。哇，樣樣都想試下真係。唔好理啦，先整啖薄餐先。叉燒酥。早上好啊！咁今日依然繼續喺澳門。咁琴晚瞓覺之前呢，我突然之間諗起有一件事，就係嚟咗澳門咁多次呢，好似冇專門帶大家去感受一下嚟自澳門呢邊嘅燒臘鋪、燒味鋪。今日即刻去感受一下喺澳門呢邊嘅專門做快餐店嘅嗰種燒味鋪。你一定要知道嚟到澳門嘅叉燒係一定唔可以錯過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廢話少講，繼續期待我哋今日喺澳門發生嘅一切。Let's go, let's go！ 好啦，咁我哋今日依然又係翻到嚟黑沙環一帶係嘛？今日呢一個天氣依然繼續俾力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要翻拍嘅燒味檔呢，就係穿過呢條斑馬線嘅，喺呢一條街市裏邊收埋喺街市裏邊嘅燒味鋪，應該就係大家澳門人日常食嘅一啲燒味啦。我聽講呢度有3檔呢係3巨頭啊！我哋今日要食嘅就係 C 位嘅呢一檔。到啦！哇，超香啊！我要個3拼嘅，係肥叉拼燒肉，再拼個燒鴨髀得唔得啊？OK。咁啊唔係齋一個咯喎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。係，我講聽你咩啫？最後再計一計先。斬唔斬？唔斬，可以淋啲汁俾我哋嘅。好啊。可以多啲啊，好重口味咯。唔係一啊，婆婆。521係嘛？係。OK， 3拼呢度521加隻燒鴨髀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薑葱。少啦。少啦。因為你可能未食過。我真係未食過。肥叉我想再加少少。你咪幾多咪10蚊？哦，10蚊啦，加多10蚊啦。10蚊。係啦。即係有多啦。我俾晒你嚟醫院啊嘛，咁多嘢送禮，擺明就。送啊，擺明就。擺明係。我要想睇下仲有咩點下先。呢個係叉燒，呢個燒排骨，跟住豉油雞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？琵琶。哦，琵琶。聽佢講個分題，邊個係分題啊？分題未有啊？夜晚先有。要夜晚過4點後。呢個61。係。可唔可以微信啊？等。好多謝啊！買完呢度我哋檔檔都試下，突然之間諗起，我睇下要咩先，我都想呢隻乳豬仔一正喎。睇下仲有咩食先。好多嘢食㗎，我見到好多人中意食個。嗰隻係咪乳豬仔啊？呢個？係啊。係咯，乳豬，你賺幾多啊？係幾多啦？呢度，好嘛？OK，就呢度啊，太多啦嘛。呢度幾多啦，好嘛？65。65咪65啦。多謝你先。可以斬大嚿啲啊！大嚿啲，唔好問佢啦。係啦，大嚿啲食起身先開心噶嘛。唔係大嚿啲啦，下都冇咯。仲有冇其他嘅買啊？冇啦，冇錢啦。哎呀，冇咁講，身體健康得啦。身體健康得。錢可以慢慢揾啊，身體健康最緊要係嘛？又靚啫。Thank you 啊。Your plastic is too small. I give you bigger. Oh, thank you very much. 65 here. Okay, just wait me a second. Let's go. Thank you，靚仔。You are welcome 啦，我都識2句㗎。OK， 54蚊。OK， 咁我哋就快啲小燕返酒店試一試先。都係要返到嚟望住呢一個海景食，先至係最完美嘅就餐環境啊！先嚟掃個大全景大合照俾你睇下先。呢一個配置，再配呢一個景，到底誰真係可以享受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點咗嘅，我呢個係3拼飯、燒肉同埋半肥瘦嘅叉燒。半肥瘦嘅叉燒啱啱覺得唔夠，然之後又加咗10蚊雞嘅叉燒。我仲拼咗隻燒鴨髀。澳門我感覺好少店係做燒鵝啊，但係我啱啱見到佢嘅燒鴨髀都非常之唔錯。試咗隔離檔嘅呢一個係細隻嘅嗰啲乳豬仔，啱啱我 feel 到佢個皮超脆。然之後呢一度係要咗65蚊嘅，然之後呢一個係攞嚟配呢一個乳豬仔嘅。嚟，一早起床對自己好啲。食佢！先嚟試嚿脆柯嘅叉燒，全部擘大口。今日唔使收1米啦吧？仲要帶少少脂肪。直接上筋，我覺得今日筷子係冇用嘅。再嚟一啖染滿晒嗰啲醬汁，再加嚿燒肉。哇，超香啊！佢呢個燒肉依然係超脆，超甘香。再嚟整個靚肥叉，一定要係呢一種半肥瘦嘅叉燒。而且叉燒一定係呢啲窿邊嘅，窿窿地嗰種焦香先係最完美嘅一個狀態。食菜都積極啲啊！今日
嚟咗咁多次澳門呢邊食佢哋嘅叉燒呢，質量係相當之穩定嘅，肥而不膩，然之後食入口呢，好似有啲朱古力咁噶，係慢慢喺呢個口裏邊溶噶。我已經覺得唔夠飯食，冇燒鵝髀，我哋攞隻燒鴨髀嚟試一試先，一下子瞬間靚仔晒。食完呢餐，我只想同自己講，對自己差點吧。都係嗰句啦，我講過就話喺澳門呢邊呢，其實叉燒呢一個地位都係相當之高嘅。澳門呢邊呢，應該就大多數嘅燒味鋪嘅水平呢，都係大差不差噶啦。我最推薦嘅都係呢邊嘅叉燒，叉燒係一定要試嘅。其次嘅就係佢哋嘅燒肉。好啦，咁我哋休息消化一下，晏啲再出發去第二間店，睇下又食啲咩先。晏啲見。咁下午茶時間，我哋仲未肚餓，就嚟到呢一個叫做德泰大廈嘅附近啦。先嚟再搞啲傳統西點去幫助下我消化先。哇，真係依然風雨無阻，你睇下。到啦！快啲留翻啲糖沙翁俾我啊！超多嘢食，我琴日嚟到呢個門口我都感覺樣樣都想食。係啊。各種各樣啊，有選擇困難症嘅惡夢啊，真係咩都有嘅，咩都要。兩隻糖沙翁，兩隻葡撻，最主要係呢個。仲有啲咩啱啱新鮮出爐㗎？呢啲雞餅啊，呢啲鹹餅啊，啱出爐。邊個鹹餅啊？呢啲叉燒酥出嚟。叉燒酥一個叉燒酥一個咖喱個。啱啱新鮮出爐，呢個係咩包啊，姐姐？雞尾。哇，雞尾包都 feel 喎。呢個蘋果批係啱出爐嘅咯。蘋果批，我蘋果批又想試下喎，我攞到個蘋果批啊！拿破崙又係啱出爐嘅咯。拿破崙喺邊度？哇，樣樣都想試下真係。一件到未？一件得啦。得。依家又係遇到今日嘅最大問題，依然係冇堂食。我哋繼續揾個地方坐低試一試。OK， 我哋最終都係翻嚟我哋第一間酒店啊，比較方便自己冇去到新嘅酒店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帶你哋去翻牌拆下新嘅酒店。咁我哋依家廢話少講。今次呢一個環節就絕對係中意食甜品、中意食西點嘅朋友嘅最愛環節啦。呢一個係叉燒酥、咖喱角，嚟到澳門一定唔可以錯過嘅葡撻。最想食嘅就係糖沙翁、蘋果酥，一共呢度係50蚊人民幣嘅。我最主要係想試下呢個先嘅。有冇仲未食過糖沙翁嘅朋友？快啲，全部擘大口！超鬆化裏邊，蛋香味超濃，而且我覺得應該落咗少少牛黃油，有少少牛黃油嗰種味道。食甜點就係開心。然之後唔好理啦，先整啖葡撻先。雙烹豐段，個糖度、個甜味全部都係整到啱啱好嘅，唔會話特別甜。跟住嚟試下呢一個係咖喱角，冇錯。佢喺度裏邊嗰啲，我冇估錯，應該就係粟米同埋嗰啲肉碎，堆到好碎嗰啲肉碎，堆到好似吞拿魚嗰種口感，食起身好綿密啊！不過呢啲咧就真係一隻起兩隻止啊！我哋好嘅好嘅，我哋跟住再嚟試下呢個叉燒酥。OK， 啱啱發現燈光有啲問題，我哋都係轉嚟呢邊食。傳統叉燒酥裏邊飽晒餡啊！超飽滿啊！裏邊啲餡，我以往食過有好多叉燒酥咧，係外邊嗰層酥皮咧仲厚過裏邊啲餡，今次係個酥皮超薄。佢呢個裏邊啲叉燒咧係偏甜口嘅，外邊層底係鹹鹹地，鹹甜永動機。再嚟個蘋果酥，其實我啱啱係想點個拿破崙嘅，因為好耐冇食過拿破崙，二選一揀咗佢，希望唔好令我失望啊！真係有好入味嗰啲蘋果肉㗎。食呢一個令我諗起喺麥當勞食嘅個蘋果批，唔係蘋果批，菠蘿批。OK， 咁總體嚟講咧，等陣有啲近嘅。啱啱嗰個西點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琴日已經係踩過一次點㗎啦。我最主要想食嘅就係分享嘅就係佢嗰個糖沙翁，糖沙翁就賣得比較早，賣得比較快，每日真係基本上全部都手工新鮮烘焙出嚟㗎，而且係品種真係非常非常之多。如果大家係比較中意食呢啲麵包啊西點嘅朋友咧，你可以去感受一下。如果你哋係住呢個酒店嘅話咧，步行就可以抵達㗎啦。休息一下，再去下一檔食佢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嚟到關閘附近，依然係翻到嚟黑沙環呢一邊咧，去翻下一檔嗱，又係收喺呢
啲算係小區裏邊嘅一個寶藏小店啊！今次呢一個唔係我自己收藏噶，係佢哋話俾我聽噶，就係收埋喺呢一條巷。你哋認住啊嗱，真係冇本地人推薦你都唔知噶，係專門食呢一個叫做蠔仔雞米嘅一個小店仔，我哋試下先。到啦！我要蠔仔加個肉碎，蠔仔肉碎，然後米粉，仲可以加咖喱醬啊嘛？加咖喱在這裡啊，我給你加。自己加的是吧？對。仲可以加啲咩正啲噶？雞扒、豬扒咯，牛腩、牛筋咯，有啲人價到80幾蚊都好正啊！隨你加雲吞水餃，每樣加啲。那我再加那個太陽蛋、牛筋，夠啦嘛？再來個冰奶茶。係啦，靚靚嘅相先啊，姐姐。係啊，炒埋咗冇？把衣緊炒餃。再嚟一個雞米，呢個我㗎。係啊。有冇啲正常啲嘅碗啊？呢啲咪正常嘅碗咩 ？OK，就咁啦。肉碎係啦，拿多啲啊，嗱，依手就拿多啲。啱啱我坐的士過嚟，啲人又話你呢度執咗。邊個話執咗啊？的士司機話呢度冇開。咁搞笑嘅。好彩我堅持自己嘅信念啫。佢話換咗人，可能佢哋記錯點啊。佢都唔知應該係。你喺邊度嚟啊？我廣州，我都發下睇下，叫啲朋友過嚟先。係啊。係啦，一發下兜得2嚿斤啊！你擺到小公司得㗎啦，好好食嘅呢度嗰啲嘢。我擺抖音得唔得啊？抖音都得㗎。我呢杯係咩啊？呢杯奶茶。奶茶咁超豪華甜嘅，哇！雙蛋添啊，雙倍快樂。你廣州嗰邊嚟一定係要免收蛋嘅。真係㗎？係啊。哦，原來買一送一個。做咩我都唔喺度食啊。呢度食㗎。係咯，我就問你做咩用呢個碗咯，啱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。又換個碗啦。奶茶芝士加下喎，呢度自己加糖嘅。OK。哦，一般企喺呢度等嘅咧，就大家都以為係打包嘅。再鋪翻隻靚蛋喺上邊。我攞嚟淋下你哋呢個先，佢哋話一定要淋你呢個咖喱醬。係啊，要淋㗎。澳門咖喱醬一定要了解下。換個碗係靚仔晒。主要係試嗰啲蠔仔加咗過量嘅肉碎，香煎太陽蛋，然之後咖喱醬又點可以少得靚牛筋啊！你睇下，哇！米線，咁我哋快啲講，直接開波，快啲！食佢！我哋先試啖靚嘅湯底先，啲咖喱醬已經滲透晒嗰啲湯度。超濃郁啊！嗰個咖喱味，所以真係嚟到澳門，你哋永遠相信澳門呢邊嘅咖喱一定要試嘅。而且佢呢個咖喱唔會好辣，我陣間要兜多學先。咖喱醬料㗎，超香。佢呢個其實味道有少少似結合咗潮汕嗰邊嘅風味，佢哋都會加好多嗰啲炸蒜啊。再偷啲咖喱先，食翻9盤，超正。佢個湯俾多咗啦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唔使咁多湯，加多啲咖喱醬，有少少變成嗰種半撈麵嘅嗰種狀態，最必。就係呢啲蠔仔。果然都係老細親手調嘅奶茶夠濃郁啊！有派錢啊！係啊，1萬蚊啊！每個月都有。唔係1年1鋪。1年1鋪，哇，好正喎！係好正啊！即係澳門啲經濟先講係世界咁先排第2嘅。係啊，真係強噶啦！無端端你又1萬咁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幸福。真切感受到澳門人的幸福。我哋呢做2個月都未有1萬。我頭先聽到你話喺廣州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去做人嘅貢獻啊？做啲貢獻啊，犧牲啊！隨便一拿，全部都係片頭啲肉碎。啱啱好啊，簡簡單單一碗，唔會一下子食得太飽㗎。澳門嘅咖喱亦都係大家嚟到澳門係一定要試嘅一個口味，因為佢而家係喺關閘呢邊附近咧，所以我覺得係準備離開澳門啦，或者啱到澳門啦，依然亦都係可以試一碗米線嚟嘅。買單。哦，84啊！咩都收到㗎呢度啊 QQ 錢包得唔得？乜都得㗎。84蚊嘅70蚊人民幣，應該係要休息一段時間㗎啦。天黑再見。死個菠蘿油你食啊？整一個菠蘿油我睇，唔使錢㗎係嘛？唔使錢嘅試下啦。嚟睇下老細私人整嘅菠蘿油係點嘅先。係啊，嗱要學㗎。跟住呢度又整咩喺呢度？2蚊牛腩，靚2蚊嘅牛腩，色水都靚啲啊真係。30年前就靚咯，而家都唔靚咯。而家都唔差，
你依家幾靚喎，你依家又好笑容，過嚟食個飯都開心啲啊！咪食到點啊？餐啲湯我都飲埋啊！你話咧？俾啲意見先得嘅細佬。意見下次就唔好攞個外賣碗俾我咯，得唔得？快滾！因為啲外賣啊，老細要你外賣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識講嘛？飽啦！我就係見老細話請我食個菠蘿油，先喺度再試下啫。人哋廣州咁熱嚟到啊，食過嗰啲牛油未啊？梗係未啦，我第一次嚟啊嘛。大陸冇嘅咩？梗係有啦，唔知你呢個係咪特別啲咧？你呢個呢個係咩湯底啊？其實豬骨湯係嘛？熱骨雞，你咪狗波啊？拍視頻啊嘛。得。OK，thank you。切開佢係咪？係啊。啲菠蘿油真係有油㗎嗱。唔使錢嘅嘢真係特別好食啊！咁今晚同大家翻牌一個呢一個宵夜檔呢，聽講就係澳門人嘅深夜檔嘅回憶，就係我而家手指指向嘅呢一檔。上次嚟澳門咧已經諗住拍噶啦，但係我拍咗佢隔離嘅嗰個茶餐廳，James Bond 嘅茶餐廳。咁我哋今晚咧呢一個深夜茶餐廳時間係非常之友好嘅，係營業到4點，專門做辣沙嘅。我哋一於感受一下各種辣沙嘅做法。到啦 ，OK，let's go。咦，正啊！小籠包、豆沙鍋餅，仲有個辣沙水餃、粉腸餸係咩啊？可唔可以整個雜㗎？即係豬雜餸咯。哦，豬雜餸咯，辣沙豬扒麵走葱啊！都係走葱嘅，我要。呢個係我㗎係嘛？你嗰個單餸定雙餸？你嗰邊係你啊？我記唔到啊！我可唔可以都加呢個？好似冇加炸魚餅喎。唉，都係得，冇事。呢一個係最多粉絲隊友推薦我哋食嘅，主打呢個辣沙湯底嘅豬扒炸魚餅麵，要咗個粗麵炸魚餅。炸豬扒全部都係現炸㗎，辣沙好似係馬拉嗰邊嘅特色係嘛？提前為我嘅馬來西亞之行鋪墊開始，買翻係爽咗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就係要呢個鏡頭，靚晒，跟住要咗呢個豆沙鍋餅，咁裏邊應該就係豆沙啦。但上海小籠包喺澳門食上海小籠包，自己包㗎？我啱想問一問係咪自己包㗎啦？即刻搶爆啦！自己包㗎嗱，呢個小籠包辣沙湯底嘅水餃，睇呢個顏色應該就係韭菜餃啦。中間 C 位呢度，哇 ，OK， 要咗個撈嘅豬雜，豬雜係有呢個瘦肉、豬潤、粉腸，依然繼續食佢，有生㗎啦，又生㗎，食佢。我哋攞埋啲先，有啲尷尬。其實呢度空間有少少細，係咪要細聲啲㗎？喺澳門食嘢，盡量大聲啲會唔會俾人鬧？打啊！椰香味好濃，佢飲到啖椰汁，然之後我發現佢份量好大兜啊！真係大兜啊本身。即係呢個先我中意食過，好香佢嗰個油味，呢根乜嘢都有，啲脆嘅，又爽又脆。哇！粉腸就係我都可以單點一個粉腸啊嘛，啱啱唔應該叫雜，真嘅，你係單點粉腸，個粉腸係又爽又滑又爆粉，好異味啊！係處理得好乾淨。叉燒扒，哇好香啊！如果唔浸佢耐啲仲正。係啊，唔應該浸佢太耐一定。係啦，蠢咗，你記得唔好浸佢太耐啊！嚟到直接開波啊，直接試佢，都好有味。基本上成20年啲味冇變，只有進步。呢個真。再嚟試下呢個都唔係炸魚餅啦，浸耐咗。個炸魚餅都可以，但係如果2選1嘅話咧，我覺得係豬扒係唔可以錯喎。OK， 我哋跟住嚟個水餃，水餃佢應該都係自己包㗎，全部都係。可以。嗰個以前酒樓嗰啲好大隻嗰啲水餃，自己包嘅小籠包，先嚟試個原味嘅，啱啲醋。啱啱你數咗呢個結構，我以為佢裏邊係有嗰啲蟹黃，裏邊就係嗰啲瘦肉，呢個必點。嗰啲有少少嗰啲春卷裏邊夾住啲豆沙，用春卷皮做。成張都大。係啊，呢個好食，呢個攞嚟做飯後甜點，完美結束。佢唔怕太甜。佢唔甜啊？係啊，真係㗎。落地口裏邊好似有少少糯米糍咁嘅嘛。係啊嗱，就係呢層。清楚。
落去呢度啲嘢食咧，好似你咁講話，深夜宵夜落飯，因為你瞓覺前你又唔想食太多，就係想整啲湯湯水水啊，每樣就係嗰啲點心仔係好適合瞓覺前做宵夜，就點到即止。呢檔嘢應該好多做深夜上班嗰啲澳門人必點，外賣必點嘅。外賣做埋外賣添。計下數啊，老闆娘。收2萬一齊頭，我打個折俾你。個頭都好齊喎。O K，咁多啲㗎，好唔好食啊？可以啊，276係230咗。咪同我20年前食嘅一模一樣。以前冇乜點變，係